呢個咧就係用咗光催化納米船底嘅手搖噴劑噴咗出嚟嘅，咁佢對轉彎抹角嗰啲咧個施工係特別容易啦，又均勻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啱啱做嘅一個示範嘅。而家咧呢個咧就係一直咧我哋係傳統嘅方法，用油掃或者滾塗嘅方式嚟去做嘅。咁嗱，大家可以睇得到啦。如果喺呢個咁窄嘅空間，如果佢要油嘅咧，油得咧係好唔均勻。咁如果咧一旦唔均勻咧，有盲點咧，咁呢啲咁嘅海洋微生物咧，就喺啲冇油漆嘅地方咧，全部冒晒出晒嚟嘅。而家我哋去睇一睇，你比較下，我哋用個稱一稱佢，手用油掃油嘅有幾重，用手動噴嘅有幾重。360。300。點樣選擇？應該你識㗎啦。